金秀賢佢個面上咧，佢個眉比較粗同埋比較濃，係一字眉。呢啲眉咧就係主少年運，咁佢個少年運咧就係非常之好啦，好早就出名噶。佢個眉咧好清秀，都好靚嘅，所以佢細個時候咧讀書啊都好聰明嘅。好細個時候咧，屋企人啊已經係好錫佢啊，周圍啲人咧都好中意佢啊，即係少年嘅運咧係好好噶。個眉咧都好濃，男人嘅眉好濃啦，都係代表個男人咧就係陽氣好旺嘅，陽氣好旺啦，都係代表咧情慾都係強嘅。咁佢個眼睛咧就係有少少一大一細，陰陽眼。陰陽眼呢啲人咧就係兩個面孔噶，即係見人就講人話，見鬼講鬼話，即係乜嘢咧又可以咁樣解釋。見人咧就係即係好多個面孔啦，可能即係有時候就係呢個面孔，有時要另一個面孔，即係可能有時突然間見佢好熱情，突然間有時好冷淡，有時又好對人又好坦白，有時對人咧又好驅趕，咩都唔講，即係佢係有唔同嘅性格噶。佢呢啲人咧就係有時咧內心有啲嘢咧就係隱蔽噶，唔同人哋講噶。你難聽啲講咧，都可以話佢有時咧都容易有啲講少少大話嗰個習慣噶。佢細個時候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其實唔使講大話啦，佢都要講大話噶。即係有啲人咧就係咁樣嘅性格，明明嗰件事情咧唔需要講大話嘅，但係咧都要講大話。佢呢啲陰陽眼咧就有呢個特性嘅。咁佢個嘴唇咧生得都靚嘅，嘴唇咧就係笑嗰陣時咧，你都可以睇到佢個嘴型咧就係甜言蜜語啊，好識得氹人啊，講嘢啦係好令人哋即係迷戀啊，即係佢講啲説話咧，人哋係好容易就係信任佢嗰啲咯。睇佢個嘴型啦，你留意下佢嘴型都係桃花嘴型，桃花嘴型咧就係好招惹桃花嘅，好甜言蜜語，好識得氹人，同埋咧其他啲人咧都好中意你。